今集就會推介3間名古屋嘅美食，俾 subscribe 我哋嘅 subscribe 咗先啦。首先第一間呢就唔係推介嘅，只係食完講下嘅啫。咁就係 Yoshumi 專食牛嘅。咁呢，我哋就食名古屋 Pokemon Center 附近嘅分店。嗰時好夜又好肚餓啊，所以就求其入咗間餐廳食嘢啦。以前去福岡都食過同一間餐廳嘅，但係而家嘅價錢呢就真係貴咗好多啊！印象中起碼貴咗50% 添。我哋首先就嗌咗一個和牛牛扒同埋燒牛肉當，價值2070 yen。然後就嗌咗一個葱鹽牛舌同埋牛扒飯，價值2080 yen。大家都可以睇到，其實呢兩個飯嘅份量呢唔算好多嘅啫。我哋當時好肚餓啊，食完呢只係得一半飽嘅啫。牛舌同牛扒飯個味係幾好嘅，但牛舌呢就得嗰幾塊。牛扒係燒得幾香嘅，有少少炭燒味。佢啲牛脷係薄嘅，所以啲牛味呢就唔算好重。而和牛牛扒個脂肪比例就多啲啦，所以會好食啲。燒牛肉呢就冇乜特別，所以我以前呢都淨係會食燒牛扒飯嘅啫。如果未食過嘅都可以試下呢間餐廳嘅。以前食過嘅話呢就冇乜需要再翻兜啦。之後第一間介紹就喺柳橋中央商場入邊嘅。個市場呢係開朝頭早4點嘅，我哋天未光呢就出發噶啦。因為佢哋10點就會閂門啦，所以要把握時間。市場附近呢就有一個停車場嘅，佢會喺朝早呢就會平啲嘅。朝早4點至8點半呢就100 yen 30分鐘，我哋就好彩去到就有位啦，所以唔使耽誤時間。嗰陣時呢我哋未夠7點呢就喺入邊行緊噶啦。得啲賣嘢嘅鋪頭呢開咗門，但啲餐廳呢就未開嘅。當中呢就賣海鮮多啲嘅，入邊有赤貝啊、蠔啊，同埋啲勁大嘅貝類魚等等。當我哋兜完一個圈之後呢，就見到呢間地魚食堂開門啦。所以我哋睇完 menu 之後呢，就立即攞咗個位坐低啦。個 menu 呢都有中文、英文、日文同埋有圖嘅。呢間鋪頭嘅鋪面呢就唔算好大，得5張大台。喺我哋坐低嘅時候呢，有另一張台呢已經有人坐咗噶啦，所以大家要食嘅話呢，就要趁早啦。呢間嘢呢係開7點嘅。嗌完嘢食嘅時候啊，就睇下附近有啲咩鋪頭啦。呢間呢就專賣海苔嘅，喺正對面呢就有一間專賣魚嘅。當時我哋就見到佢喺度劏緊魚啊，同埋喺度分解魚頭啊。途中呢不斷都有好多人去買嘢噶。等咗一陣呢，終於啲嘢食都到啦。我哋就嗌咗3樣嘢嘅，分別係海鮮當啦、大拖羅同埋海膽當。兩個當飯呢都會跟麵豉湯嘅。首先講下個大拖羅先，佢2000 yen有2嚿嘅。佢整完出嚟嘅時候呢，入邊已經有 wasabi 噶啦，所以點一點豉油就 OK， 係有入口即溶嘅感覺嘅。但係呢，佢唔係我食過最靚嘅大拖羅啊，因為有一嚿呢有少少筋嘅。跟住就係呢個價值1200 yen嘅海鮮當啊，佢總共有成11款嘢食啊，分別有熟蝦啦、赤身、墨魚、三文魚、八爪魚、三文魚子、油甘魚、吞拿魚蓉、甜蝦、帶子同埋拖羅。咁我覺得以呢個價錢嚟講呢，就冇得挑剔噶啦。最後就係價值3800 yen嘅海膽當啦。咁我哋當時食到嘅海膽呢就好新鮮嘅，係可以成塊夾得起而唔爛噶，仲會食到佢鮮甜嘅味道，而唔係苦澀味。不過海膽嘅口味呢就因人而異嘅，所以大家呢就要自行判斷啦。總括嚟講呢，我覺得呢兩個當飯呢都係抵食嘅。食完之後啊，我哋就行埋頭先未行嘅部分啦。分別仲有啲賣生果嘅。仲有一間呢都係賣乾貨為主，海苔、冬菇都有噶。之後仲有一間係專賣雞嘅。最後行埋出去啊，仲有一間菜檔，就見到新鮮嘅 wasabi 啊，一嚿係要2500 yen 噶。隔籬啊，仲有啲剝晒皮嘅蒜頭添，一袋先係2000 yen 嘅啫。走嘅時候呢，就俾大家睇下呢個停車場係點俾錢啊。首先呢，就入翻自己嗰一格嘅 number。之後呢，佢就會顯示你要俾幾多錢噶啦。我哋就逗留咗1個鐘內，所以呢就顯示200 yen。去得名古屋啊，又點可以唔食佢哋最出名嘅鰻魚三食呢？
所以而家要介紹第二間嘅餐廳呢，就係食鰻魚飯嘅，就叫做百河，係柯南緋紅的子彈入邊嘅鰻魚飯嚟嘅。咁呢間嘅原因啊，除咗佢係柯南之外啊，就係佢有得免費泊車，同埋我上網見話 walk in 呢都唔使等好耐，所以我哋就喺開門之前嘅10分鐘咧去到排隊啦。我哋去到嘅時候啊，一架車都未有嘅，所以個心咧都定咗少少啊。咁呢個呢，就係佢哋嘅門口啦，連排隊嘅人都未有嘅。咁我哋係第一個攞飛嘅，唔知點解係5號啦。坐咗5分鐘左右呢，佢哋就帶咗位入去坐啦。咁呢度呢，都係有英文 menu 嘅。我哋兩個呢，都嗌咗最普通嘅3100 yen 嘅鰻魚飯，同埋加咗一碗鰻魚乾湯去試下。由於係鰻魚三食啦，所以會有葱、wasabi、紫菜同埋一碗湯嘅。剩翻嗰碟拌菜呢，我就冇食到啦，所以就唔知咩嚟嘅。首先講咗呢個鰻魚乾湯先，佢係淡淡地冇乜味嘅，個乾就少少苦啦。總結嚟講呢，就冇乜特別，所以唔使特別嗌啊。之後講第一食啊，其實呢就咁呢喺個飯度夾出嚟呢就可以食得噶啦。第二食呢，就係夾完啲鰻魚飯之後呢，喺上面加紫菜、葱同 wasabi。咁記住咧就唔好落晒啦，因為之後第三食咧都仲有用噶，所以你哋都見到我咧仲有剩翻啲配料喺度噶。我就覺得呢啲葱咧就唔算好夾個鰻魚飯啊。第三食咧就係將頭先第二食嘅配料加晒之後啊，再倒啲湯入去，咁就成為咗一個茶漬飯咁樣嘅模式啦。咁喺食法方面咧，其實佢都有英文介紹嘅。我就覺得第三食咧係好食過第二食嘅，因為湯咧可以減少咗咧葱嘅青味啊，同埋鰻魚醬嗰種甜甜地嘅混埋啲湯入邊咧係唔錯噶。最後一 set 咧，我就食翻原本乜都冇加嘅鰻魚飯，因為我覺得原汁原味咧係最好食嘅。佢本身啲鰻魚肉咧係燒到焦脆嘅感覺啊，好正嘅。最後埋單咧就係6500 yen 啊，冇任何額外嘅收費噶。我就覺得好抵食啦，所以都推介俾大家嚟食啊！食完嘅時候啊，天都黑晒啦，咁就補埋個停車場俾大家睇下啦。佢哋都有唔少位嘅，所以自駕遊嘅人士呢係非常之適合嚟嘅。同埋佢係餐廳專用嘅停車場，唔使擔心呢會俾其他街客用咗噶。接住落嚟呢，就介紹最後一間呢都係名古屋名物嘅餐廳俾大家啦。佢就係風來坊啦，係專食名古屋雞翼嘅。咁我哋就嗌咗15隻雞翼先啦，之後我哋仲嗌咗2串雞皮同埋餃子啊，食住先啊。居酒屋嚟講呢，呢個 menu 呢都算幾豐富嘅，幾多選擇，仲有啲澱粉類別，例如飯團同埋炒飯咁。嗌咗一個 high ball 米入 B 啊，風來坊。呢個 otoshi 呢最好食嘅呢就係啲雞皮啊。其餘咧就剩翻喺度噶啦，個雞皮咧就有啲胡麻醬撈埋一齊，有啲似手撕雞嗰個味啊。餃子咧係冇俾餃子豉油嘅，淨係芥末嘅啫。睇下咩料啊？個餃子係雞肉味增餡嘅，就會濃味少少，所以我明點解佢唔俾豉油要俾芥末啦，因為可以減輕呢款餃子嗰個濃味啊，都算幾有特色噶。接住落嚟呢個雞皮呢，就終於都到啦，睇嚟呢，佢燒咗好耐啊。個雞皮上面呢，係有啲孜然粉同埋芝麻嘅，炸起上嚟呢，都幾脆幾好食嘅。最後出場呢，就係15隻雞翼啦，我都期待咗好耐噶啦。佢係有啲特色醬喺上面啊，所以食落呢，就甜甜地嘅。而家呢，就示範呢風來坊呢點樣教人食雞翼啦。首先呢，就扭咗其中一邊嘅軟骨出嚟先。之後就成嚿放入口，然後咬實啲肉，再扯翻2條骨出嚟啊！但係佢係 fail 咗嘅，大家嚟到呢，不妨都可以試下得唔得啦。最後呢，就嗌多咗呢個炸雞飯團啊，埋尾佢仲會有個湯跟埋噶。個飯團呢，就反晒光咁，好有光澤嘅。佢係一嚿好濃味嘅炸雞飯團，啲雞油呢係浸晒落啲飯度嘅，令個成個飯團呢都好香，好好食。今次咧就喺度介紹咗3間名古屋先有嘅餐廳，希望會幫到之後嚟名古屋嘅人啦。
記得 comment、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 我哋個 channel 啦。